我哋跨越文化研究部咧，除咗去教導傳統嘅神學、聖經同埋人類學嘅知識以外咧，我哋亦都見到呢個世界有好多嘅轉變，所以咧我哋亦都會去探討一啲唔同嘅宣教議題，譬如呢個嘅傳媒宣教、藝術宣教同埋一啲嘅營商宣教等等。我喺宣教工場翻嚟之後咧，發覺呢個世界轉變咗好多，年青人咧參與宣教嘅模式亦都唔同咗。所以咧，我哋希望透過呢個宣教召命嘅先修文憑課程咧，可以幫助一啲嘅年青人去攞到一啲最基本嘅宣教知識，而且呢個嘅4科嘅課程，我哋最後亦都會有一個4個禮拜嘅跨文化訓練。另一方面，我哋發覺咧，華人喺宣教裏邊有多談論同埋參與，不過卻喺呢個嘅宣教學裏邊咧，我哋少咗一份嘅研究，所以我哋好希望咧，透過呢個宣教學博士嘅課程咧，幫助一啲有經驗嘅宣教人去研究唔同宣教嘅範疇。我哋好希望喺啲宣教學裏邊有所貢獻，喺當中亦都可以讓我哋實踐神嘅使命嘅時候做得更加嘅好。我哋好希望咧，透過呢啲咧，去幫助弟兄姊妹喺神嘅宣教裏邊有更多嘅貢獻。呢啲就係我哋建道神學院跨越文化研究部最新嘅進展。